估唔到嚟到呢一度咧，成個愉景灣咧可以睇晒啊！真係要同大家介紹下，即係咧嗱，我都叫做一個純正香港仔啊！咁但係咧話未上過嚟咧，真係原來唔知道成個愉景灣係咁靚。嗱，同大家介紹下先。我哋愉景灣咧最初發展咧就係南部呢個位置。咁大家可能咧搭船嚟愉景灣咧都親身體驗過、感受過啦。咁啊碼頭呢個位置啦，25分鐘就出翻去呢個中環。咁嗱，你而家見到呢個人造沙灘啊，打緊沙灘排球嗰度就係人造沙灘啦。咁嗰度咧講緊成個人造沙灘咧400米。好啦，咁然後咧就而家講緊北部嗰邊啦嚇。北部嗰邊咧，你見到咧好多學校嚇，嗰啲嘅愉景灣國際學校啊、ESF 啊嚇，同埋一啲中小學咧都喺嗰度嚇。大家如果見到咧嗰個頂圓圓地、糊糊地個位置，就係呢個英基 ESF 啦。OK， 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度咧就真係可以俾大家睇到成個愉景灣嘅一個全貌嚇，包括頭先講碼頭嚇，而家新興建好靚嘅北邊嘅發展，咁同埋仲有呢個遊艇會啦，係咪？跟住咧嗰邊就有呢個 golf club 嚇，咁所以咧點解咧之前咧發展商咧賣咗啲莊園咧，講緊成萬尺屋，哇6萬尺花園，一成交咗2間嚇，咁個景咧就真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可以俯瞰咗成個香港。咁啊嗱，我哋而家直望呢一個位置咧，就係迪士尼。咁啊遠望咧，我哋會見到 ICC、IFC 嚇，咁啊呢一度咧就係坪洲啦。哇，咁所以係咪咧一定要同大家爬山嚟到咁高咧，都要同大家影一影，介紹一下。記得點讚關注哦。